option，佢平時會有咩？係啊係啊係啊冇 option。哦，係啊。對，try 先。有 OK 嗎？你檢查一下。Hello， Hi。嗰日咧我哋係冬至， OK。跟住我哋就去咗湛山精舍嗰度，因為我哋想拜神。跟住我哋會試下食齋。喺入邊食。係，咁我哋而家入去拜神先。Go Go！ 我哋而家去食齋。咁佢呢個叫咩啊？鳳梨酥，佢有鳳梨酥。我哋應該做嗰啲 reaction 片，就係食嘢食呢啲咯，試食。係，我哋而家一陣入去試食食下，但我哋揀下食咩？嗰度仲有其他選擇。佢係有四喜烤麩，其實我幾中意食。四喜烤麩係咪真係酸齋啊？唔酸嘅，但係齋對。哦，我想食素雞喎。食咯。素雞係咪腐竹嗰啲啊嘛？應該係 deep fried tofu 係啊。係咯，我覺得腐竹好食。睇唔明嘅時候睇英文咯。我哋喺度食啦，係嘛？可以啊。咁你要食咩啊？我食羅漢上素麵定係？我食雪菜毛豆麵。我覺得雪菜麵應該唔錯啦。但係羅漢上素麵係咩啊？算啦。我有蘑有菇啊。其實番茄應該係最正路咯，但係我哋就正路有啲普通。係，所以我哋 share， 我哋係咯，跟住嗌個素菜嘛。可以。你要食四喜烤麩？想。咁食呢個咯，唯有。唔係，你食嗰素雞都得嘅。想啫，唔一定要食嘅。算啦，食四喜烤麩咯。佢唔酸噶嘛？應該唔酸。好。冇得你食啊！喂，有咩喎？有包喎。好似好好食喎，芝麻包，但要食6個。啊 ，frozen 㗎。OK。咁我哋冇啦，我哋直接嗌啦。 Bring water。係零泉水啊。係咪即係唔飲得㗎？其實即係 Evian。好精緻啊。OK。係啊。我哋轉頭再睇下。個餅都幾吸引。咁我哋嗌咗3樣嘢，一共係40蚊。你呢個係雪菜。其實我想講，原來佢喺度咯，即係係同一樣嘢嚟嘅。係，總之食香辣。我要試食。介紹呢個。我呢個係雪菜毛豆。係雪菜毛豆。哦，OK。毛豆，佢好大陣，出前一丁嗰啲麻油味，對。哦，係啊。對，try 先。我覺得佢食落都幾淡咯。唔係鹹，淡。你試下食個雪菜咯。個雪菜有味嘅，但係淡咯，但係都 OK 嘅。你咬嚿，嗰嚿係咪素雞？應該就係素雞吧，一模一樣樣。係啊。我哋有好多嚿咁樣。睇下入邊。就係豆腐乾，定係豆腐老豆腐？似齋咯，就又唔算係豆腐，齋麵筋啊。哦。即係話佢粒豆，佢粒豆應該都冇乜特別，但係你有冇落湯咯？加湯。OK 啊，我覺得 OK。我呢個係羅漢上素麵，跟住有蘑菇嘅。佢係啊，佢嗰個英文上面係有寫蘑菇嘅，跟住佢會多啲菜咯。我呢個有白菜、蘿蔔，同埋會有呢個叫木耳定雲木耳，跟住蘑菇，有嚿有啲菇片喺度，冬菇。跟住都係有呢一嚿素雞，咁我而家食下。我呢個應該會清啲。你嗰個冇麻油味咧？
冇。好大陣呢個白菜味咯，不過平時你攞白菜嚟煮湯都會好大陣白菜味，因為佢個菜好甜啊，所以有啲甜味。我試下呢個，佢係麵筋啊，唔算係麵筋，佢好似老豆腐乾。有啲麵筋加豆腐 mix 出嚟。嗯。咁我覺得佢應該一樣。只係乾同濕。係一樣嘅。係一樣，但係佢鹹少少。哦。因為佢有個汁喺底。哦。影唔到啦。就係咁樣。原來我有呢個叫咩？豆卜。豆卜。如果冇車就可以喺搭巴士，91號巴士喺 Fin Station 嗰度搭，咁之後就落車過馬路，咁就可以過到去啦。好，咁你分享下？我覺得幾好啊，係一個幾 nice 嘅體驗。如果你係好虔誠如佢。唔虔誠都可以嚟嘅。唔係唔虔誠如我，即係我啲 first time 咁樣。first time。first time 咁虔誠咁一齊喺度擺。同埋我覺得佢就全套咧，因為係可以食埋齋。對，我第一次食齋。係。咁佢有啲許願牌同埋許願條，你可以買完之後寫你個願望。38蚊係許願牌，跟住廿幾蚊係許願條，咁你就寫你個願望上去啦。我哋就冇買，我哋淨係求一簽。1蚊求簽佢如果你攞走張紙應該要俾1蚊嘅，但係其實你唔攞走嘅話，我諗同香港嗰啲一樣，即係你淨係求應該唔使俾錢嘅理論上。咁但係你都可以添啲香油。就係咁。啲嘢食我覺得都 OK 嘅。我都覺得 OK， 比想像中好。佢唔使俾小費。冇咁 cheap 啊！唔係，係啊，係咪你冇俾啊？嚇！佢都冇俾我揀。佢冇俾你揀啊？冇啊！佢真係冇嗰個 option。佢平時會有咩13%冇嗰個 option。哦，咁即係就係唔使俾啦。對。跟住佢哋都好，即係啲嘢食係會送到去台面，同埋你食完佢會收走嘅。就係。我到啦。